hello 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唔係 sell 樓，今日咧就誠邀咗一個業主咁啊收樓，咁啊託我哋驗樓嘅啫。咁我身邊呢位咧就唔方便出鏡咧，就係我經理，同時亦都係平時嘅攝影師。不過今日嘅角色有少少特別嘅，佢咧就喺香港理工大學修讀咗一個驗樓課程，已經畢咗業㗎啦。不過就唔係方便出鏡。咁啊戴翻個頭盔先。其實咧，若然你哋跟我哋選擇咗個單位，我哋係包埋呢個驗樓服務嘅，你都可以揾出邊坊間好專業嘅人士驗樓嘅。不過我哋包埋呢個服務啫，咁啊戴個頭盔，我哋係用心，始終我哋係一個地產代理啦。咁啊其實我哋都真係用心啊！平水尺有晒架撐嗰啲俾晒你㗎啦。咁啊依家事不宜遲，我哋入屋入個單位裏邊啦。咁啊敲敲磚，放水，睇下咩環境。好，出發。喺星盤啊裝滿水佢，睇下個後邊嗰度試水嗰度咧會唔會去到水。咁啊到時嘅嚟咧，你出咗門口唔記得閂水喉咧，成屋浸晒咁啊大鑊！啲邊口啊，你睇下啲玻璃膠啊，做工好唔好？咁啊會唔會再滲落下邊個U 型格嗰度啊？狀態又唔錯嘅。跟住咧，照一照樓下，睇下有冇滴水嘅跡象啊！嗰啲喉位啊，嗰啲駁口位，睇下有冇滴水啊咁樣。試試電器，睇下 work 唔 work。洗一轉啊，睇下會唔會漏水啊？哦，睇下洗一轉，放一放水，睇下樓下嗰度咧會唔會啲喉位又駁唔好咁啊滲水出嚟啊！呢啲啊〜好多時一手樓收嗰陣時咧，後邊個洗衣機喉咧個去水個來水喉咧都冇開到嘅，咁我哋要 check 下有冇水到咯。咁同埋一陣就去水嗰陣時會唔會滴水咯？冇錯冇錯，啱我駁水喉去水做唔做得好，有冇滴水 ？Microwave 蒸微波蒸焗爐啊！嗱，我哋咧都有啲專業嘅道具嘅，啲暗角嘅話咧有塊拉嘅鏡咧，可以睇下啲暗角位，check 下啲門啊，啲木製品嗰啲，睇下會唔會有花痕啊？咁啊有咧就驗啲 label。嗱，當閂咗門咧，咁啊佢哋啲新式嘅門咧會有防煙條，咁啊隔聲隔煙嘅，咁啊順便攞張紙巾嚟睇下佢有冇漏啦。嗱，到時睇下啲天花啊、天花線接駁位啊，睇下有冇花啊或者裂啊，咁啊有就要黏一黏呢部。跟住到牆身啊，如果有花啊、執唔平啊、線灰線得唔好咧，咁啊同樣都要黏一黏呢部啊。敲下個地板，睇下有冇空鼓嘅情況。咁啊一個2尺磚啦，大約分開9格嚟敲啊，咁樣就正常係咁樣做法啦。咁啊敲晒全屋佢，如果有嘅話咧就連呢補。嗱，師傅依家做緊嘅咧就唔同客廳嗰啲磚地要敲，而呢個咧叫石掃地板，石頭石，塑膠掃。咁啊自己感覺下，睇下有冇鬆脱啊，或者係喐嘅情況發生咯。呢度咧就唔需要敲噶啦，驗嘅方法咧就有少少不同。嗱，試埋啲電插咗，咁啊插落去每個都要試清楚啊。正常嘅話咧，香港啲電鍋數咧220左右上下限啦。嗱，分體機咧下邊會有個裝飾槽嘅，咁我啲喉管會裝飾咗入邊，睇下嗰啲喉管有冇個接駁得好啊，或者係漏水滲漏嘅關係啦。嗱，同樣睇完呢個分體機嘅冷氣喉管咧，咁開放式廚房樓上都有個槽位嘅，都係睇下啲有冇樓上漏水啊、滲水落嚟啊，喉管有冇接駁得好啊、裝工啊或者其他情況等等啦。哇 check 埋啲露台嗰啲膠邊，睇下冇甩，或者係冇咗，或者係裝咗得唔好。同埋咧個露台個燙咧，睇下燙得佢順唔順啊。若然可能走咗位啊，唔順嗰啲咧，就要揾師傅嚟重新調校過啦。嗱，依家咧望埋外牆嘅窗口膠邊，睇下擠得好唔好啊？睇下有冇漏啦，各樣情況。不過小心安全啊！如果自己睇嘅時候，
嗱，依家師傅咧就照緊個窗嗰個頂，睇下有冇啲較位缺咗啲螺絲，咁就好危險啊！都要揾啲特別嘅工具 check check 佢。呢一 part 咧就驗下企缸嘅周邊嘅玻璃膠邊啊，會唔會滲漏出嚟啊？試一試水啊，其他裏邊嘅磚有冇空鼓啊？同埋咧，佢樓下個企缸去水，睇下有冇淤塞嘅情況出現啦。咁啊，去到呢度廁所嘅鏡櫃啦，就望下佢鏡啊側邊嗰度有冇裂啊、花啊、崩啊，入邊啲玻璃會唔會係完整啊？最緊要試埋呢啲電鎖會唔會有電到啦？其他咧就廁所去水啊，呢個睇下樓下有冇滲漏啊，有冇啲做工花啊、崩啊啲石咧，咁啊要 check 一 check 佢。最後啦，咁啊就嚟冬天啊，最緊要試埋個熱水爐有冇熱水啊！OK， 試埋個露台，咁有個去水位，咁啊倒多啲水啦，係咁倒係咁倒，試下佢去唔去到水，咁啊正常嘅話咧，去到水咁樣都冇乜問題嘅。咁啊你唔試嘅話咧，到時啲即係華家沙嗰啲咧，咁啊塞晒啊嘛，大陸啦。OK，個單位咧就拍咗啲驗樓嘅重要部分俾你哋睇下啦。咁啊其實好多 part 咧我都冇拍出嚟，因為縮短翻啦。咁啊葉師傅你驗完啦，你覺得個單位個質素係點樣咧？起碼冇汽水罐先啦，其實質素都好好嘅，咁始終呢個發展商口碑都唔錯嘅，都整體都冇乜大問題，都係啲小問題啊、油漆啊、手工啊嗰啲咁樣咯。係啦，我見到咧都唔係好大問題嘅，都係啲執到嘅地方啦。咁啊睇完呢條片，咁啊希望可以幫到你啦。我哋都唔係話真係好專業，我哋都係攞我自己個知識嚟試下驗一驗嘅啫。如果你有興趣，你個單位都想驗嘅話咧，不妨揾我啊。咁下次見。關注加點讚，賣樓唔使煩。